救佢啊，老闆！走狗啊！美國走狗啊，美國走狗啊！肥家姐駕到，掃街冇難度。今日我嚟到山水嘅爐包海鮮市場，入去睇一睇先。Go go go！又識肥家姐啊？係咪啊？俾兩個蘋果佢先，新年流流。蘋果啊，平平安安啊咧。阿姨，你賣菜得咁多水點得㗎？我本嚟人哋買細就得你，又淋水啦你睇啦，睇下。賣水啊！買啲起碼成冇啊！已經揾過啦。整幾斤嚟啦，整幾斤嚟啦！哇，好似我好有錢係咁屈晒喎，唔得啊！晒啊！你睇佢買咁多嘢做乜嘢啊？你想啃死我啊？哎，咁講嘅，啊，攞晒嚟平啲，冇得平我走啦！我嬲你㗎，我嬲㗎，我反面㗎，好實在㗎我個人。你又驗多又驗多。我要晒你5蚊斤啦，唔好講嘢啦！你屈我嘅，係6蚊唔制你，唔制5蚊，係咁啦我個人，屈晒佢5蚊斤，唔好同我講嘢，幾錢斤啊？行開啲，照部機有冇啱 Sir？又6蚊斤，你呢個廢撳唔記得撳改，快啲撳，係差啲奶嘢喎！差啲買嘢。瀨嘢咧。53個6嗱，俾55蚊你啦，幾度？同我分開幾度？咁大個蘿蔔嘅2蚊雞， 2蚊雞一嚿啊？係點解呢度啲蘿蔔點解咁大碌㗎嚇？咩回事啊嚇？周地種啊嘛，沙靚。哦，周地仲知唔知咩意思啊？齊頭？街都係啊嘛！哦，梗唔係啊，沙地蘿蔔啊。哦靚啲啊！ 5毫子一斤啊係啊！5毫子真係好慘啊！食得肚痛啊！唔會肚痛，5毫子稱晒俾我啦！俾個平平安安嘅啦。嚟，俾個蘋果你食先，新年流流。好，我幫你買晒佢。哦，呢呀，幾多啊？17個幾啫喎？幾蚊雞啊？呢度9蚊雞啊！哎呀， 10蚊雞一袋咁大袋。嚟10蚊雞啦，10蚊雞啦。唉，10全10美啦。哇，真係好平啊！見到個心都唔舒服，所以買咗佢咧，知道邊啲係食得嘅嘢，就唔好浪費就係啦，係咪？阿姨啊，又話冇啊，啲蜆翻轉頭仲咁多啊，阿姨，阿姨你話賣晒啲蜆，對住車水過田，係啊，等我笨啊！車水過田嚟啦！係咪日日食雞啊？係啊，啊，越食越威啊！日日食雞越食越威喎，佢話㗎，幾錢斤啊？5蚊，整嚿嚟啦，係啊，整嚿大嚟啦，22個半俾晒你啊，唔使走唔使走，多謝好多謝。阿姨，果乾啦，多謝阿姨喎。我請你食芒果，喲，啱啱開，你食一件。阿姨啊，佢請你食芒果，你請佢食燒鵝啊！好唔好食啊？你又想要係嘛？嗱，食啊食啊食啊食！喲！哦，多謝喎。啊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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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咁大片呢？哦好，攞晒成片啦，成片啦，係咪好食？俾一包你啦。家姐請你哋食芒果乾，係嗱，多謝靚女。鵝啊！多謝。好，多謝多謝。好，俾包你細佬，俾包你乖乖啊！誒，阿姨仲有嘢俾你㗎，快啲俾啲啊細佬啦，最中意食㗎佢哋。士多啤梨，嗱，一人攞兩個，一人攞兩個，好似成雙，啊，好似成雙一，人攞兩個，係啦，哦，OK，大粒嘅呢個。係啊，弟弟你要咗未啊？呢啲啊，要咗咧，阿姨，要兩個，係啦，多謝阿靚女。走啦，拜拜，OK，犀利啊！啊，我成日去關注你㗎。啊，OK，多謝你啊，我認得你啦。我認得你，俾個蘋果你，唉，平平安安，平平安安啊，多謝啊！哦，平平安安。平平安安啊！今日肥家姐咧就唔好彩啦，落雨咧冇咁多叔叔阿姨啊，攞啲農家菜出嚟賣嘅，冇問題啦。咁我哋跟住去不乾食河先好唔好啊？好啊！嗱，你關注我啊，高，關注肥家姐，落雨唔使擔遮。